Station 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林海玲 Ashley。2K 嘅回憶係我嘅童年回憶啦。咁我會成日都會可能記得細個同啲 friend 着住校服之後去影貼紙相啊，或者行文具店出嚟之後扭 Yes 卡啊，或者好多啊嗰啲有碌嘅鞋咧，或者當時又好興好多啲好 layer 嘅衫啊，仲有好多啲童年回憶嘅 animation 啊，例如麥兜啦，都係我會覺得我嘅 Y2K 嘅一啲 memory 咯。都記得，即係我哋可能喺文具店買完嘢咁樣出嚟之後，大家就會去留 Yes 卡咁樣咯。當時我記得都係大家會儲啦，同埋如果扭到對方中意嘅一啲 artist 嘅話，就會交換咯。街市不嬲都係我自己一個好中意同朋友一齊嚟嘅最腳點嚟嘅，因為佢即係其實佢本身係我一個好中意嘅建築物啦，同埋我覺得佢翻新都做得好成功啦。咁有陣時咧又會有啲好有意義啦，同埋好可愛啦嘅一啲即係 exhibition 或者 event 喺度舉行，例如我哋今次麥兜同 Temple 嘅呢個 crossover 啦。咁我覺得佢成個每一個 pop up 咧都做得非常之仔細，即係例如我頭先見 Yes 卡嗰部機下邊嗰個座咧係有做夠嘅，即係我覺得呢啲嘢就好細節嘅嘢，令到我係覺得好有心機啦，同埋影相嘅時候打卡出嚟咧都係特別有質感。新年有咩節目？新年咧我應該都係會同屋企人過啦，咁之後我就要繼續去劇組拍攝啦，咁係咯，咁就繼續拍嘢啦，工作為主啦。今年新年係啊，個假就會短啲咯。出嘅歌咧，我覺得暫時我係好期待嘅，因為佢係比較輕鬆啦，有少少 R&B 啦，咁我覺得都係我之前未嘗試過嘅風格啦，所以對我嚟講都係非常之有新鮮感嘅，係。